我覺得我要死啦，走唔到啦。每一句話我係英雄嘅時候，我個心係好凍。你出咗嚟，你第一時間要通知我啊！呢個應該係宏昌閣嚟嘅，着晒火。搞錯啊！呢度咁樣着晒火啦，已經下邊。我話咁警鐘冇警鐘一齊咁大響佢好冷靜嘅個語氣，我記得我仲好自由淡定嘅，我用咗8分鐘時間先出到個門口。咁點解我咁咪咪摸摸咧？火燭喎咁樣，冇警鐘聲嘅情況下，我自己就認為，應該係唔知邊個煲窿燭唔記得熄火嘅啫。打開門嗰一下，我就呆咗啦，唞唔到氣，呼吸好困難。我再打電話俾我太太，我話我走唔到。而家成間屋都係濃煙，我開唔到門噶啦，唯有等啲消防員救咯。10分鐘之內，我聽到走廊有聲，咁我就啱啱濕晒啲毛巾，我就攞起就揞住個嘴，開門衝咗出去。嗰刻我已經好開始驚啦，哇！但係聽到有人嗌，咁我就用翻個聲音去俾翻個回應佢哋，過嚟啊，過嚟啊！佢話屋企嗰個玻璃已經因為熱爆咗，失手啦，佢一定要走出嚟。曾經佢見到有姐姐喺走廊嗌婆婆婆婆。唔知佢係走咗定係點樣，因為之後冇咗聲啦咁樣。呢件事上邊，我係每一次我都諗翻呢一下嘅時候，我就好內疚啊！我覺得好似有人我未救佢，我冇再開門出去試下揾啊！我閂咗門，大家都去講，你救咗2個人啊，你救咗自己9人，你好叻啊，你係英雄啊！其實每一句話我係英雄嘅時候，我個心係好凍，因為你哋唔知道原來仲有一個人可能我可以救。冇鐘聲，冇灑水，乜都冇。叔叔就同我講，最近我哋嗰個逃生門咧，據佢所知係長期都鎖住嘅。咁我就問我太太話，我哋諗住喺 lobby 衝落嚟。咁我太太就話 lobby 失手噶啦，已經係火變咗着火噶啦，燒咗噶啦。咁嗰一刻我就知道，原來2個逃生門已經唔係用嚟逃生噶啦，係一個死局。打電話去報警啦，我又打俾我老婆話，喂，你見唔見到消防或者見唔見到咩啊？叫咗啦，同佢哋講你有3個人啦。你出咗嚟，你第一時間要通知我啊！你出咗嚟，你冷靜啲啦，你咁緊張點救我啊？你同佢講一定要射2樓個窗先，我呢一帶都濃煙啊！我冇人喺屋企，我就話可以冷靜啲咧。你喺屋企我點冷靜？而家喺出邊見到仲大火，你要拎晒屋企嗰啲毛巾啊，濕晒佢，塞住嗰道門，唔好俾啲煙入啊！啲窗啊嗰啲全部塞住喺嗰道門度，唔好俾啲煙入啊！個窗口出邊已經見到啲網係咁燒啲嘢。因為喺2樓啦，地下已經好多雜物啦，一路積其實越積越高嘅。嗰個網係不停咁樣着啦，一燒佢就好似縮埋一嚿喺度溶啦。仲係火，等到4點鐘左右，見到房嗰個窗出邊，哇，熊熊烈火喎！咁嗰一刻咧，我突然間諗起，隔離鄰舍點解要走出嚟，就係因為佢個窗熱得就係爆開咗。同埋因為超市啲發泡膠。我個窗嗰陣時冇。
事後我好慶幸係冇，因為我哋嗰層某一個工程嘅流程完咗啦，咁所以佢哋就拆咗。嗰刻我見到個熊熊烈火嘅時候，我就覺得，唉，第一次覺得死亡同我有關係啦，死亡係近我啦，又攞起個手機開始，以為自己玩完啦，就同啲 friend 講，燒到啦，保重啦，如果揾我唔到，或者我有咩事幫我照顧我屋企人啦，照顧啲仔女啦。呢個時刻，我媽媽打電話俾我，你嗰度有冇嘢啊？咁我就好冷靜咁喎，冇嘢喎，消防員救緊我喎，唔講住佢執嘢走啦咁樣，咁我呃咗佢，我就收咗線。咁收線嗰下我就開始啲眼淚就飆啦，我覺得我要死啦，走唔到啦。等到嚴重開始，大家個呼吸困難啦，我覺得有啲暈啦。消防員突然間嗌咪就話：有冇人？有冇人？我哋即刻開窗回應啊！有啊有啊有啊！跟住佢話：我依家會用雲梯去救你哋。咁其實第一次呢個雲梯埋唔到嚟，個棚架頂住，同埋好多雜物。第二次佢哋好主動去用雲梯升埋嚟，去不斷咁同我哋講上邊有嘢跌落嚟，上面有嘢跌落嚟，你哋要保護個頭。太太就同我講話：靚仔你走先啦咁樣。咁其實嗰刻我都好感動嘅，我話我仲後生，我頂得住啊！你哋走先。剩翻我自己一個喺屋企嘅時候，我好冷靜咁企咗喺度，成個過程呢幾個鐘頭，我係不斷咁希望我可以走。當我真係要走嘅時候，有一刻係唔捨得走。我諗緊有啲咩我可以攞走，然後個火同你講：你冇得攞走佢，你冇資格、冇能力去阻止我吞噬咗佢，而你係冇任何反駁嘅機會。雲梯嗰個時間呢，我覺得係漫長過我喺屋企逗留嗰個時間。點解咁耐都仲未落到地下嘅？終於獲救，有少少釋懷，亦都有擔心有冇嘢會再跌落嚟砸到我，又死多次呢。呢度係我啱啱救出嚟啦，我回望翻我個單位嘅時候，咁其實我大概喺呢個地方度救出嚟，咁我樓上個單位其實已經係燒到通晒，一路你見個火係好慢嘅。我個女衝埋嚟就攬住我。第一句同我講：我爸爸冇死到，爸爸唔使死。跟住我個仔就企埋一邊係飲泣咁樣去喊到發燒，驚到發燒，嚇親。呢個係26號，咁正咧，即係差唔多嘅角度咧，24號咧，我個女喺間房度同我講：爸爸我好叻，我打關鬥。下一個畫面竟然係熊熊烈火，唔係冇咗個家咁簡單。3點鐘我終於入到病房啦，鬆咗口氣，覺得個人放空咗啊，唔識驚，冇憂慮，冇再傷心，冇諗屋企嘅嘢。食飯嘅時候開始有啲情緒出現，就係拍下飯會係咁流淚，無端端喺度流淚，唔知咩事，好冷靜咁流淚。我一出世嘅時候，我就喺住雲昌閣噶啦，好想話俾人哋知，即係好想人關注，快啲去知道點解有火，嗰啲物料其實係咪真係啱定唔啱，唔好冤枉錯任何一個人，唔好俾離去嘅人含冤，唔好俾現有嘅人不安。鄰居嘅 group 其實見到話有煙味啦，或者直頭係
投訴過佢哋食煙啦，或者佢哋有啲水樽啦，或者啲垃圾留喺嗰個佢哋嗰個棚嗰個走火道嗰度啦，陸陸續續都有投訴嘅，咁都有留意到就話好多嘢都唔公開，唔透明度好低。曾經好似係業主立案法團都重新去選過嘅，亦都係因為維修嘅事引發起好多嘅嘢。代表住其實1年前已經有唔同嘅人反映過唔同嘅嘢，不過係咪喺啱嘅途徑反映啊，或者係咪反映完冇效啊？但係肯定嘅答案一定係冇人去理先咯，有人去理就唔會今日咁樣咯。肯定就係冇監管先。希望善忘嘅香港人趁喺未忘記呢件事情之前，盡量去多啲發聲，令更多人去關注，去調查真相。希望俾宏福苑嘅居民一個答案，一個公道。